一齊嚟睇下咧 Loewe 嘅 Mini Gate Duo。咁呢個咧就係 Mini 嘅改良版 ，Mini 咪好細嘅。咁跟住咧改咗之後咧大咗 AA， 咁大咗 AA 咧容量有好多 AA。咁我哋而家咧一齊望下先。嗱，咁呢度都有個磁石扣啦。咁跟住咧入面俾我裝滿滿。咁睇下裝到啲咩啦？粉盒一大個，跟住紙巾一整包，跟住香水同埋 lipstick，lipstick 攞唔到出嚟，等我一陣。lipstick 係啦，因為攝咗咧喺我個 Max 嘅電話下面 ，Max 嘅電話咧都係可以咧放得到嘅喎，啱啱好。間隔非常簡單啦，一個大窿，跟住呢度咧有一個 pocket， 條帶咧係可以拆嘅，因為搣嘅啫。咁嗱，而家咁樣綁咧就側邊咩啦，跟住可以自由較長短啦。咁跟住咧佢點解叫 duo 咧？佢仲有另外一個玩法，就係咧後邊嗰個位置咧可以將條帶咧拆完之後咧喺呢個位置嗰度咧穿過去，跟住咧就做嗰啲心口包包。重點嚟啦，官網賣緊17,550蚊，我呢一個6,900啫。我今日就唔搞心口包包啦，咁樣最長咧5尺7寸，表示咧側邊咩咧非常好嘅，咁斜咩又點樣呢？斜咩咧？短咗少少嚇，咁但係比較 fashionable 啲嘅樣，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細粒過我或者瘦過我嘅話咧，條帶係會長咗嘅，應該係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你同我咁高咧，this is for your reference。